经历了一轮准备之后，十四位新秀训练生终于正式进入培训阶段，而王亚姐仲特意安排了一个三日两夜的训练营俾佢哋。哇，有少少兴奋的感觉噶。我应该是暂时英皇娱乐入面最后一个英皇新手出来的。你是最后一个吗？是啊。没错， Angela 就是2010年英皇新手歌唱大赛前三甲。都11年前我是第二名的时候。所以大家是非常之幸运的。大家一定要俾心机啊。我觉得未必第一名是会出道，因为我当年的第一名都是没出道。我觉得公司其实都很想培育很多新的人，我都想跟他们做同事的。首先在歌唱项目入面表现最好的分别是子妍、萧买和大家好。我觉得第一第二就是萧买和那个肥浩，我自己觉得最好是这两个今晚。他就一来到即是一过来的 Fairwind 就说、我头几句想清唱。是半张废纸，让我花蝶。如果我是个空罐子，为你铁了心。我想问，佢嗰首半斤八两系佢自己要求咁样唱？系啊。半斤八两，做到只只咁。半斤八两，十岁炮仗点会响？我净系得许冠杰嗰个谱咯。我嚟之前我话啊，边个拣呢首歌咧？我一定会系加佢分嘅，因为唔系一件容易嘅事嚟啦。我覺得必殺技都是大家好，必殺技都是好聽的。求你必輸仍能如良朋地對我，而我問我為何還能對得起我，不要讓我一敗塗地輸得更多。而到了戲劇項目，教練 JJ 和蕭米亦都憑他們的角色獲得評判的青睞。真是投教練第一的、okay. 心水，即真心覺得他演得好，佢係最自然啦，佢好 in character 啦。就算你嚟到有一啲突發嘅嘢，佢嘅 improv 都係 in character 嚟、即係我就覺得好好咯。同埋佢好笑，佢係佢自己有嗰個喜感嘅，係、我又跟住佢笑。而家嚟到陳夏麗，我哋投個票好唔好？我哋指下邊個做錯管，係啦，我哋三聲之後就數，好唔好？好，好唔好啊？好嚟啦，阿妹你數，一、二、三。你呢？我覺得 JJ 都 OK 喎。JJ 啊，真係。我而家有車，我哋上次卡下度好冇？行啦，我閉嘅都行得快過你啦。真係 on show 嘅時候，完全係另一個人。所以講今日個重點係咩啊？佢一行埋你，好靚仔，我已經加咗十分。因為我覺得佢係有演員嘅面口。靚仔靚仔，覺得佢係似拍警匪片嗰啲人咯。的而且確你係令人哋眼前一亮嘅。不過你記住，你叫我放開啲。係啊，你唔好有偶像包袱啊！你好靚仔，但係你唔好有偶像包袱咯。所以我覺得其實燒賣都 OK 嘅，因為我同佢哋一齊夾嘅時候咧、其實好多頭先係佢身家出嚟嘅，我覺得執生嘅能力都幾高。你分一份俾我先啦。一份啊，可以啊。好，係一份。其實我係差人，歸我底。我听唔明你讲乜？其实我系差人，我系卧底，咁样你会唔会听啊？咁不如你一亲打死我。有好啫，我讲笑，我讲笑。你讲笑，你跟我翻差警先啦。嗰啲死咗嗰啲有据啦，钱又归翻我啦。你贪污？系唔好话俾人听，我哋走啦。咁你咪分翻俾我，你分翻俾我。我分翻俾你啦，可以。而最有跳舞经验嘅 Jonathan 当然获得跳舞项目嘅第一。本身佢有跳舞底子啦，同埋有演出经验啦，所以佢表演嘅时候拿捏嗰啲位，其实系做得好嘅。而第二和第三就分別由阿 Lu 和 Elton 決得。這個女仔從她表演裡面的
發揮啊，或者係點樣去處理每個細節嘅走位啊、動作上啊，呢、這個都係令到我係留下深刻印象咯。同埋表妹啦，就會係佢哋實力差唔多，佢哋喺舞蹈上有個性嘅係。喺呢三日里面，佢哋经历有喜、有悲、有笑、有泪。好得意啊！佢为咗你而感动，感动落泪。多谢你。我觉得好笑，好想你入咗嚟好 proud of 自己嘅队员。仲培养出深厚嘅感情。我今日真系第一次咁样去表演啦。我练嘅时候就觉得差唔多咯，已经即系都熟，但系一出到嚟。一片空白咗咯。一場相識一送，碰頭從不通信，然後就與你能夠手牽手，誰又會知我們有多久？好多謝佢哋咯，我見到佢哋即係就好似 take care 緊一個妹妹咁樣，好似點算啊點算啊？即係我見到嗰一刻真係好 warm 嘅同時，同埋好感動。話雖如此，呢個始終都係一個比賽真人 show， 所有項目都有勝負。毫無代價唱最幸福的歌，對自己好失望，即係唱歌已經係即係我最有把握嘅嘢啦，但係都係最尾嗰幾名啦。即係自己好想做得好好，但係又即係提唔起精神。而呢啲胜负亦都决定佢哋嚟紧比赛入面嘅命运。啱咩事？啱啱突然食，我因为我而家动嘅肌肉基本上系靠呢个位 ，instead of 呢个位。咁佢突然一抽，我基本上唔敢喐啦。咁我等佢抽完先，跟住再跳。即系一路练舞嘅时候，已经即系又唔妥啦。嗯，有冇人知道呢件事？我冇讲啊，其实因为我觉得唔系借口嚟嘅咯。你对于你自己排名满唔满意？满意就一定唔满意噶啦。最差的情況就會是中下游呢份可能最波沉。希望即係而家中下游的同學仔啦嘅選手唔好已經灰心咗咯。我自己曾經都是中下游，一路中下游，咁所以我覺得要話俾自己聽，一定要有信心，然後話俾自己聽，你是有空間去逆轉咯。綜合三個考驗項目，表現得最好的燒賣同大家好，就被任命為第一階段兩隊的隊長。入 camp 冇諗過會係。第一咯，同埋都知道呢個第一唔會係永恆。第二名係意料之外嘅，本身預計係頭五咯。咁我哋之後咧嘅比賽咧就會分做兩組去進行，根據呢一個分組直至第一個大回合嘅，你哋可以選擇你哋嘅組員。燒賣先揀，有冇心水啊？呢個 cam 我諗暫時默契最有嘅，我會揀咗表妹先。好啦，就大家好啦。我其實。嗰陣第一次訪問嗰陣問我邊最想同邊個做，我係最想同 Jonathan 做，所以我揀 Jonathan。哇 ，so sweet！ 我期望自己係一個點樣嘅隊長，我期望係凝聚到我嘅組員。以前睇嗰啲其他嘅真人 show 選手節目啦，即係永遠佢哋都有喺夾嘅過程中都有好多拗撬咁樣，咁我就。不想那件事發生，我覺得是怎都是有方法可以協商到的。希望我的隊員都會 enjoy 個 task， 無論個 task 是什麼都好，要投入。我希望我做到，咁希望你們之後的環節都順利和 good luck。嗯，好了，可以執包袱了。經歷了三日兩夜之後，就正式進入我們訓練營的第一階段。而在公布比赛项目之前，我们就找来一位嘉宾和他们的声解一热身先。Happy birthday to you! Happy birthday! 有没有头彩？随便说。Happy birthday to you! 一把声啫喎，咁不如认真唱一只歌俾大家估下。我吻着你，从不呼吸。第一次見到
咁多位參賽者啦，我對佢哋嘅感覺係好好好玩咯、啊。對比起我自己當年參加比賽，我哋都比較怕醜少少嘅。咁啊嚟到見到佢哋都非常之投入啦。咁所以大家冇咩代溝咯，可以打成一片。我哋歡迎泳兒俾啲掌聲嚟。哇，好辛苦頭先。咁同埋我哋都邀請埋泳兒嘅歌唱老師阿比老師出場。我不知道大家有冇睇邊時個 IG 咧？佢係有同比老師咧 keep 住 upload 一啲歌唱小教室，我自己係好中意睇嘅。咁雖然我覺得今日應該大家要好咁珍惜有呢個機會同大家上堂啦，咁不如我哋都請兩位講下今日要做咩啊？咁今日咧，你哋咧陣間會有5個 item 咧係可以一起 battle 嘅，咁就去考一下你哋嘅歌藝啊，有幾叻咁樣。第一個 battle 就係真。假聲轉換，花無樹呢一隻歌唔係話一隻要唱得好爆嘅歌曲啦。雨後總是困，準地球沒晴空。用一好輕嘅方法去唱嘅時候咧，係有呢個 potential 啦。肥浩咧，佢假音嘅時候咧，佢就好緊張，於是咧佢咧就抽筋，嘅左邊面咧你戚起咗，影起上嚟唔好睇咯。下一個回合咧就係、落低啊！我覺得低音嗰一 part 咧，譚仔咧，直情係開正佢嗰飯。除非將畢生所信也推翻，除非能說服我只開一隻眼。初初第一個 key 嘅時候咧，佢未係好 relax， 再降 key 嘅時候咧，係唱得越嚟越鬆咗。我哋暫時淡仔嘅記錄係3個 semitone， 咁我哋睇下 Racy reach 到啦。飛將畢生所信也推翻，因為本身開嗰個 key 咧已經係低嘅啦，咁所以對女仔嚟講係一個好比較難挑戰嘅一樣嘢咯。咁去到呢個高音嘅挑戰咧 ，Coco 唱紅咧，我覺得好呼之欲出嘅，一定係阿燒賣唱得好啲，同埋佢唱呢一隻歌咧，又同我唱嘅感覺好唔一樣嘅。You may not be able to fly， 令我們將最搶又搶亮。因為佢個聲音嘅聲質係比較。沉少少，有少少 sexy 嘅感覺。咁佢，我覺得佢唱 Coco 最後又帶咗另外一種女性嘅性感嘅味道喺裏邊。大家好，我覺得佢唱假音未必係佢嘅強項嚟嘅 ，for 呢只歌。咁所以佢呢一 part 就可能會比較舒適少少嘅。如未能高飛的我們唱最搶又搶。但可能佢嘅聲質可以唱其他唔係假音嘅歌，可能都會有一啲發揮空間嘅。下一個 item 就係做你夠你咁搶氣。其實鬥長氣嗰 part 咧，初初開頭我覺得係兩個都冇難度，所以我同比老師先至諗咗，即係要再將個難度增加啦。去到坑下面逃走，睇下可以拉幾多秒。另外 JJ 係少少緊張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啲嘢都係因時間去練習咯。1, 2, 3, 4, 5, 6, 7, 8, 9, 10, 11, 教練幾好笑嘅，即係佢好沉穩啊個人。隨緣地拋下便逃走。諗呢個 item 嘅時候咧，其實真係純粹叫佢哋跳繩啦、sit up 啦，冇諗過叫佢排舞嘅，都令我刮目相看嘅。尤其是阿 Jonathan 咯，即係我 feel 到佢如果入行做歌手，佢一定係一個跳唱歌手咯。有人又話不不信我四季放暑假。我覺得表妹都嗰、那個表演欲都好強，佢唔會怕醜咯，即係嗰啲 body movement 咧，其實都幾有潛質嘅，所以我覺得即係做歌手即係都幾得意嘅佢。大中暑假投奔初夏，
快将水彩湿遍这幅画，游人游游可乐，到处挂一挂。哇！咁我亦都知道嚟緊啊，比老師會同我哋上 workshop 啊嘛。咁今次只不過係一個初體驗啫。咁我相信佢哋經過 workshop 嘅練習之後咧，一定會有好大嘅進步嘅。咁我哋練習咧就要用一個八度，go。你問二仔，好 hold 住個高音喺上面嚇，唔好落嚟 ，go。耶、yeah! ！太可爱了。我们唱最唱又唱明，当仰望有星星，我们与星星。我顶，我成功了。除咗老师嘅悉心教导，两位师兄阿 Dee 同阿 Ken 亦都有嚟为呢班新人打气。好，我哋欢迎两位师兄。今日我是一個一日軍師，希望可以分享少少經驗或者分享少少心得俾佢哋，可以幫到佢哋。我想問咧，練歌嘅過程你通常會點樣練㗎？即係而家你練到好有信心，但係把聲巢咗，其實冇用嘅，因為淨係聽你唱一次嘅啫。而家係緊要，但係當晚嘅狀態更加緊要。緊張是一定的，怎樣控制到那個緊張變成興奮或者力量的來源，誰就贏？我啊，都是支持者，一個支持他們向前 的角色。我們怕可能到時不知道怎樣跟 live band 溝通得太，即如果譬如快歌，我們不知道那位應該，你應該怎樣處理。你真係翻去度好個 key 啊！話俾你聽，你哋話你哋諗呢條橋係聰明到爆嘅，呢個處理手法係啱嘅。即係而家係表演，大佬，我唔係揾啲嘢嚟挑戰，我要揾啲嘢挑戰我翻屋企做啊！其實最聰明咧，你哋問嘅問題同想知嘅嘢，係大部分人瀨咗嘢先知嘅嘢，就係關於去到點同 band 溝通，千祈唔好太唔清楚，亦都唔好太有自信。两位师兄除了分享心得之外，仲各自挑选出三位新秀训练生，带他们落街找途人唱歌，测试下他们的胆量。哇！我一落去就觉得强劲嘅，因为阿 Woody 一嚟就已经企上个石博唱歌，即本来喺呢度系可以形容佢为俗语讲嘅鹌鹑。阿妹咁，我好大一個躍進。遠處見到佢望住個小妹妹唱歌，跟住就耳仔都紅埋。佢都係驚得好緊要，咁但係佢做咯。Let me love you。大家都會好擔心自己出醜咯，同埋其實主動啲 OK 啊。我頭先戴住個口罩，耷低個頭喺度大聲唱歌，唱咗三句，跟住啲人潮開始停。時間卻太少 ，No。對人睇啊！啲人淨係想你唱嘅咋。如果今日你嘅演唱係真係值得人哋停低，並且你呢個演唱其實要有人舉機去拍你，跟住 share 下你嘅嘢，唔好咩？經歷咗四個星期嘅訓練同準備之後，新秀訓練生們終於要迎接佢哋嘅第一個考驗——歌唱對決。每隊需要平均分配隊員參加節目組預先定好嘅六個對決項目，指定曲目六分鐘 medley、快歌、男歌女唱或者女歌男唱、九十年代歌曲同埋合唱歌曲。除咗指定曲目，訓練生們可以自由選擇貼題歌曲，而落敗一方有機會面臨淘汰。下一集第一個出場嘅表演項目就係、是、各位冤枉新秀訓練生，大家好，我係容祖兒，嚟緊 Stage One， 我幫大家喺 PK 挑戰歌。里面拣咗一首既高难度又有挑战性嘅歌曲，你哋准备好接受挑战未？呢首歌就系《东京人寿 Tokyo Insurance》，希望好歌有好报，大家加油，等住睇你哋嘅表演。两队队长曾经都系训练营入面合作无间，而今次将会正面交锋，到底星级评审谦公同埋当奴又对佢哋有咩意见呢？全程都系我三姨嘅样。
佢得我三姨係一個病人，即係硬係覺得見到我三姨喺度唱歌，你明唔明嗰種好不安嘅感覺？所以你就 follow 我有 follow 佢咩？但係兩個我都中意，所以好難揀。我而家成身汗啦，係啦。我哋都見過有一啲嘅比賽啊，或者我睇過啲人嘅表演，就係、是、佢有佢唱，音樂有音樂去。你咪話我啊！你係另外一種嚟。